Hello，大家好，我係 Bell Power 7 Realty。咁見到我身後呢，又有一間咁靚嘅屋咧，想同大家介紹啦。咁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呢，就係喺 Richard Stouffville Ballantrae 呢個社區。咁其實一聽到 Ballantrae 呢個名呢，其實可能大家呢都會聽過，同埋都會，個印象呢都知道呢，好識得享受生活嘅人呢，一定會揀呢一個社區啦。咁個位置呢，係喺呢個 Highway 嘅48公路夾 Aurora Road。咁呢一個位置呢，如果係講緊個社區嚟講呢，係非常之寧靜啦，同埋呢度周邊嘅附近嘅屋呢，都係相對比較大嘅一啲獨立屋為主嘅喎。咁我而家身後呢一間屋呢，27號 Johnny Circle 呢，就係一間4328尺嘅屋。咁係樓齡相對比較新啦，喺 Ballantrae 嚟講個間隔同埋個 upgrade 各樣嘢呢係相對比較 modern 一啲，同埋新穎一啲嘅。咁大家睇到啦，業主呢已經喺前邊呢做晒 interlock 嘅一個 driveway， 非常之寬闊。呢一個 lot size 呢有成差唔多50尺闊咁犀利噶。咁而且呢亦都做咗呢啲花槽啦，同埋呢外形嘅設計非常之時尚，用晒磚，出邊亦都有 pot light， 係一個雙車房獨立屋嘅設計嚟嘅。咁仲有你睇到業主呢，佢都好識享受，能夠呢喺咁闊嘅 driveway 呢泊到自己一架船喺度啦。嗱，一入到嚟呢一間屋呢，就喺呢個玄關位已經感受到呢一間屋嘅氣派喎。嗱，尺數嚟講咧，呢間屋咧係有4368尺咁大嘅。咁其實咧，業主咧從發展商買翻嚟嘅時候咧，做咗非常之多嘅升級，同埋咧呢一個戶型咧係當中裏邊最好嘅一個間隔嚟嘅喎。咁不如我哋一齊開始睇下呢一間屋到底有幾靚啊！嗱，喺一個位置咧，我哋見到一個非常之寬闊嘅玄關位啦。業主咧亦都 upgrade 咗咧個地下嘅磚喎，同埋咧喺呢個雙門入屋嘅位置咧，業主亦都做咗好靚嘅 glass door 啦。咁一轉入嚟咧就係一個living room。咁呢個 living room 咧，相對咧係比較separate 咗嘅，因為佢係對住屋嘅前邊啦，所以呢個位置咧，如果有朋友過嚟想一齊坐下傾下偈咧，係非常之舒適嘅。好啦，咁我哋咧一路過嚟呢邊睇咯。咁其實咧呢一個 living room， 其實佢嘅後邊咧就係除咗有呢個衣櫃之外啦，同埋佢呢度已經係個 powder room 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有一個好處喎。嗱，好多人咧都成日問我哋，咦，點解 main floor 咧唔可以做多一個睡房嘅？譬如可能屋企有老人家上落樓梯唔方便，咁可唔可以做多一個 guest room 咧？其實呢一個位置咧，正正可以有機會俾你係做到一個相連嘅套房嘅喎。OK，咁好啦，咁跟住跟我入嚟咯喎。嗱，嚟到呢個位置咧，喺呢邊咧就係可以出到去個車房啦。同埋咧，已經有好多櫃，譬如好似呢一個咧雙門嘅衣櫃啦。因為通常我哋一入到屋入到嚟咧，一定要有一個雜物嘅衣櫃，咁變咗可以擺到自己嘅衫褲鞋襪啊、褸啊咁樣咧，就可以有個儲物嘅空間。係啦，同埋呢度咧已經係做咗一個入息櫃，咁所以咧儲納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多嘅。嗱，呢一間屋嘅 floor plan 當中，其中一個特色我係好中意咧，就係講緊呢個飯廳啦。因為呢個飯廳咧，你見到業主咧係擺到一套好靚嘅一個dining table 之外咧，其實你睇下佢個設計，當你望上去嘅時候咧，其實佢係 above to the ceiling 嘅。咁呢個咧係一個高樓底嘅設計啦。咁同2樓咧係相連嘅，咁即個感覺俾你覺得係好開揚。咁除咗呢一個咁樣嘅 ceiling 嘅設計之外咧，仲有一個地方好特別，就係呢間屋咧喺呢一個 dining room 嘅旁邊咧，其實係有一個 courtyard 嘅喎。咁所以呢度咧有一個 sliding 嘅 door 啦，係可以行到出去。咁其實呢一個咧，如果你平時夏天打開去
擺個 patio set， 甚至乎咧喺呢度個位置已經可以做到 barbecue。咁咧，你有朋友嚟嘅時間咧，可以大家共用到呢個空間啦。咁而家咧，梗係要為大家介紹下個廚房啦。咁你睇到我身後邊呢個廚房咧，係一個 open concept 嘅設計。咁呢一度咧有一個係 center island 啦。咁呢邊咧就係相連住嗰個 breakfast area。咁一家人喺度食早餐咧，亦都可以咧對住自己個 backyard 嘅喎。咁呢個開放式嘅廚房當然係而家好多新嘅樓嘅一個特色嘅設計啦，係咪？咁所以咧，當你喺度煮飯啊、宴客嘅時候咧，可以同屋企人或者同朋友咧有一個相連、有一個 connection 嘅空間啦。咁你睇到咧，其實業主喺呢個廚房裏邊咧花咗非常之多嘅心思，同埋咧真係 upgrade 咗好多錢嘅。咁我首先想同大家介紹下咧，就係喺呢啲咁新式嘅 appliances 裏邊啦，譬如好似呢一個咧，好多人中意煮嘢食都會特別中意嘅就係一個 gas burner， 一個用燒煤氣嘅爐啦。咁呢個咧直情係一個 professional 嘅 grade 嚟嘅喎，咁所以中意煮嘢食嘅朋友一睇咧就已經知道咧係一個非常之靚嘅工具啦。咁同埋咧新式嘅抽油煙機啦。軟水嘅系統啦、double sink 啦、洗碗機啦、雪櫃啦，同埋咧做咗 built-in 嘅微波爐啦，同埋焗爐喺度。咁所以咧望落去成個廚房非常之簡潔，同埋個顏色咧係好光猛、好舒服嘅。嗱，咁而家咧跟住我嚟，我想帶大家睇下一個最大嘅特色係乜嘢咧？呢邊就係呢個非常之大嘅 pantry 啊！你睇到咧，業主已經將佢全部做晒櫃啦、櫃桶啦，所以咧儲納嘅空間非常之好啦。咁亦都加埋咧做埋 backsplash， 咁好靚。仲有咧就係呢度都有一個升過。咁點解呢個 pantry 咁好咧？其實好多比較尺數大嘅屋咧，好多人都會中意係多一個廚房嘅空間。譬如你去有 party 啊、宴客嘅時候咧，可以喺呢一度咧做好多你 preparation 嘅嘢。甚至乎咧，有啲屋主咧，佢自己可能都有啲 nanny 或者係一啲係幫佢煮飯嘅 nanny。咁其實喺呢度咧，完全可以利用晒呢一個 function 啦。嗱，咁呢一個廚房、早餐廳同埋呢一個 family room 咧，呢一個咁大嘅空間咧係 open 嘅完全。咁啊好處就頭先講咗啦，當你喺度煮嘢食、同朋友傾偈或者同屋企人傾偈嘅時候咧，大家有個 connection， 甚至乎咧喺呢個 family room， 大家睇下非常之大。同埋咧，廚房、breakfast 同埋 family room 都係對到正個 backyard 嘅喎，所以咧個感覺係非常之舒服。同埋咧，業主咧係upgrade 咗好多好多錢喺呢一個屋裏邊啦。當中其中一個特色咧就係你望個 ceiling， 非常之靚嘅設計嘅 waffle ceiling。仲有咧喺中間有一個好靚嘅壁爐，一個 fireplace。咁所以呢一個位置咧，一家人或者好多朋友嚟嘅時間咧，一啲都唔會覺得個空間咧係逼狹㗎，而且係非常之寬敞舒服。嗱，不如一齊跟我出嚟 backyard 度睇下。嗱，出到嚟 backyard 咧，首先就見到業主已經將成個後院咧做晒好靚嘅 interlock 啦。咁亦都可以有少少嘅種花嘅 garden 喺呢邊啦，同埋咧喺另外一邊嘅。咁業主咧都非常之細心啦，佢都係好中意咧擺好多嘅家具喺度咧，即係outdoor嘅 patio set 咧，可以咧同朋友一齊咧喺度坐喺度食嘢嘅喎。除咗可以擺到一套嘅台啦，呢度咧亦都有自己嘅一個好靚嘅 gazebo， 咁坐喺度咧亦都可以一齊傾下偈啊咁樣。仲有咧，亦都做咗一個非常之實用而且好靚嘅一個 garden shed， 咁所有嘅 gardening 嘅工具咧可以收納晒喺呢個空間啦。咁其實咧，我哋睇到個 backyard 係個 size 係非常之好啦，好夠一班朋友咧喺度傾偈嘅。
上到嚟2樓咧，大家都睇到啦，一行上嚟個樓梯，2樓已經係一模一樣係做晒實木嘅地板啦，咁所以咧打理咧清潔咧就非常之方便，同埋咧好舒服個感覺。咁佢另外一個好處咧，我自己都中意嘅就係而家咧個洗衣房咧已經係喺咗2樓啦。咁譬如我哋依度可以有個星可以用啦，洗衣機、乾衣機已經擺咗喺度啦。咁同埋咧，亦都足夠嘅空間咧，俾你去收納一啲平時啲垃圾嘅物品啊等等啦。仲有一個咧雙門嘅衣櫃喺度。好，咁我哋即刻睇下啲睡房啊！嗱，呢一個第一個睡房咧，就係非常之光猛，而且係方方正正啦，亦都有自己嘅 walk-in closet， 咁可以擺到 queen size 嘅床都冇乜問題嘅，空間非常之夠。咁跟住咧，佢係有一個洗手間嘅喎。嗱，入到嚟洗手間咧，就係 double sink 嘅洗手間啦。仲要咧，佢個好處咧，佢就係將 shower 同埋個 toilet 咧係 separate 咗喺呢個房入邊嘅。咁呢一個咧位置咧，我哋就叫做 Jack and Jill 啦，因為通過個洗手間咧就可以過到嚟第二間房喎。嗱，咁第二間房呢度一樣啦，空間非常之大啦，同埋佢有一個特色就係望翻去我哋前邊，仲有咧係有一個露台㗎。所以呢個露台非常之有特色啦。咁如果天氣好嘅時候咧，直情可以喺出邊坐低飲杯咖啡，睇下書，非常之寧靜咁去享受呢個社區。我哋一齊嚟睇下主人房啦。嗱，主人房咧係雙門嘅設計啦，入到嚟咧空間非常之大。咁你除咗可以放到king size 嘅床之外咧，其實呢個位置咧都可以俾你擺到好多家私嘅。咁如果你話啊，我都想喺個房有一個 sitting area， 或者係擺多一套嘅家私，譬如係 sofa 啊等等咧，空間咧絕對夠嘅。咁行到過嚟呢邊咧，就有2個嘅大嘅衣櫃係 walk in， 一邊係女主人㗎啦，一邊當然係男主人㗎啦。嗱，呢個主人房嘅套間咧，呢個係5星級嘅 SPA 嘅洗手間嚟㗎啦。因為咧個設計非常之靚同埋大，一入到嚟咧，我哋見到咧有一個 double sink 嘅台面啦，咁男主人一個，女主人一個，大家唔使去爭用啦，空間非常之多。咁仲有咧一個超級大嘅 glass shower，toilet 咧係有自己一個房嘅。咁咧可以喺裏面自己用啦，同埋咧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我哋叫做stand alone 嘅 tub， 一個咁靚嘅浴缸。咁如果你話繁忙嘅工作一天過後，翻到嚟屋企咧可以好好咁樣去享受自己一個 bathtub 啊。而第4個房嘅設計咧係一個套房嚟嘅喎，咁我哋見到咧空間亦都係好夠啦，可以擺到大嘅床，有自己衣櫃，同埋咧我哋入嚟睇下呢個洗手間。業主咧亦都係 upgrade 咗咧，做咗 shower 嘅glass 嘅 shower 啦，同埋咧瓷磚咧所有嘢咧都係 upgrade 嘅，咁可以咧有自己一個獨立嘅洗手間可以用啦。頭先喺屋企嘅位置咧，1分鐘揸車出嚟就已經咧見到一個咁靚嘅 plaza 啦。咁其實咧喺 Ballantrae 呢個位置啦，呢個 neighborhood 咧，其實係一個好鄰里嘅社區嚟嘅。咁喺呢度咧買嘢亦都係方便啦，因為已經有 Tim Horton 啊、超級市場，同埋咧一啲係我哋日常會去到嘅店鋪嘅。咁其實如果中意寧靜，又中意咧係好鄰里關係，同埋咧喺呢度咧可以享受到大自然，好近去啲湖邊享受嘅人咧，一定會好中意呢個社區嘅。17號 Joanna Circle Richard Stouffville 喺 Ballantrae 呢一個咁高級、寧靜、舒適嘅社區裏邊，呢一間屋咧係一個雙車房獨立屋，有成4368尺，地段咧有50尺咁寬闊噶，而且咧好接近大自然，附近嘅環境非常之靚，亦都有好多嘅公園啦、小徑啦，同埋高爾夫球場噶。